係各位網友，嗱，我有一個計劃，就係咧，我係將我所有書再重出一次，因為咧，我啲孫問我攞，我都話冇啲書，咁呢個我覺得好慚愧。咁我就總結我會出幾多書呢？就仲要出嘅就係石火光中嘅74年嘅下集。上集呢就講到我發咗達，咁本來呢就係、即係我係講到呢一個下集，我預備講到邊度呢？就係、講到我呢個退出呢個電視，即係呢係由1973年至到1981年。好多人想聽我呢一段嘅經歷，點解呢？佢係牽涉到我點樣開始創業做瓷磚，同埋我點樣進入電視圈，同點樣由幕前轉咗去呢個幕後，同埋我結婚生仔啦，咁同埋我喺呢個電視圈。有冇同啲女藝員拍拖啊？咁我係會好坦白地對大家講嘅，好坦白地對。咁當然有啲好 juicy 嘅嘢啦嚇。咁我首先講1973年嗰陣時，我就喺東泰辭職，因為呢個股市呢大冧 ，turnover 呢就係大跌。咁呢就係我覺得呢呢個。做股票咧有好長時期都冇得做咁我就辭咗職。咁嗰陣時嘅 situation 係點咧？咁我係有40-50萬現金喺度。咁嗰陣時40-50萬現金咧就好多錢啊！呢個就係咁咧我就開創咗一檔生意，就係叫做友聯瓷磚。嗰個友聯瓷磚啊，應該係呢條第一。開始嗰時咧就喺茂羅街，而家就喺呢個英皇中心隔離喎。呢條街係嗰陣時喺間藍屋隔離，我哋個茂羅街就係。我點解會做起瓷磚嚟呢？就係咧，我哋喺東泰嗰陣時咧，你知啦，李東海就係做意大利雪白牌雪櫃噶嘛，起家噶嘛佢。咁咧就係佢就係。請咗一個 sales， 嗰個 sales 咧就係幫佢賣意大利瓷磚，因為以李東海嘅名氣嚟講咧，就係全世即係嗰啲意大利領事嘅介紹好多生意俾佢，嗰啲廠商想買嚟亞洲咧就係賣俾東泰，咁佢就有一大沓嗰啲嘅咁嘅代理權啊，嗰啲瓷磚嘅代理權，咁咧佢就揾人咧。就請咗個 sales 就去行街就賣呢啲瓷磚。嗱，好啦，我首先要講下瓷磚。瓷磚咧，我哋細個咧就係廁所都有瓷磚啦。嗰啲基本上係色瓦，即係有色嘅瓦仔。靚嘅我哋叫做咧就花磚。花磚咧差唔多冇喎。我哋嗰陣時係我做嗰時，我未曾見過花磚喎。我未曾見過花磚喎，而家我哋每個人都識得瓷磚啦，係咪？咁世界上出瓷磚最叻嘅地方就係意大利、西班牙有啲，德國有啲。嗱，美國唔做瓷磚嘅，美國冇瓷磚業嘅，因為覺得污染啊，呢個就係。咁我就係點會做啲行呢？咁嗰個首先就結交咗個損友咧，就叫菲力宇啦。咁佢咧就係我嗰時20幾歲，佢就已經40幾歲。咁佢咧就係放工咁咪約埋去食飯咯，係咪？咁佢咧就喂好做喎啲瓷磚。嗱咁我咧就喺東泰度做啊。咁我就負責訂啲貨，你整一間我哋整間鋪頭喺度。咁咧就係同公司訂貨，我哋公司賒數俾你。賒數俾你，咁咧就係你賣咗，咁咪賺錢咯，咁咪好做啊！我覺得其實嗰陣時我仲喺東泰，其實咁梗係唔啱。其實我覺得呢個係瞞住老細做私幫生意，但係嗰陣時我完全冇考慮過好做喎。其實梗係唔啱，咁樣係會俾李東海知道咗係唔好噶嘛，真係。
但係嗰陣時我完全冇呢個 concept。咁就喺茂羅街呢度咧，就租咗個鋪位，好似係萬零蚊租啊！請咗一個伙計叫做阿房啊，佢就揾咗個伙計。嗰個伙計咧又係負責呢個行街嘅，即係咧即啲磚翻嚟咧就去揾人買嘅。嗱，我首先講當時嘅瓷磚生意係點咧？冇人有現貨嘅，原來係個個咧都係咧。你如果要真係買瓷磚咧，你就要去訂嘅，去個洋行度訂。咁然後咧等啲貨嚟到咧就已經係半年啦，即係咁大鑊嘅呢個就係。嚟到已經係半年後咯，呢個就係咁咧。呢個就即係等於而家好多嘢你都係要訂㗎啦，即係嗰啲名貴嘅家私你都係要訂嘅。而我哋咧差唔多咧係全香港第一個就係訂現貨嚟香港。嗰陣時咧係散裝貨船嚟嘅，但一個個 pilot 咁咧就可以訂嚟。嗰陣時未有貨櫃船喎，咁咧就訂啲瓷磚嚟。咁咧就係擺喺度賣。咁咧嗰啲瓷磚咧就嗰陣時啲花式多數都係6寸嘅瓷磚，6寸嘅真係好細。後來咧先至8寸，8寸咧就1尺。嗰啲瓷磚咧越做越大。點解可以瓷磚可以越做越大咧？就因為佢係用更大嘅壓力去到成型啊！即係咧你個瓷磚係啲泥嚟㗎嘛，你將佢壓落去，佢嗰個瓷磚入邊有冇啲空氣喺度？如果你好大力壓落去，冇氣泡嗰時咧，嗰個瓷磚咧就燒嗰時咧，佢就唔會彎啊！咁基本上嗰個瓷磚係乜嘢嚟嘅咧？你係用黏土，即係咧你用黏土，然後咧就燒出嚟，又要睇個黏土嘅成分係咪徹底。所謂瓷器同陶器嘅分別咧，就瓷器咧就有磁石喺入邊，唔係嗰個magnet 嗰個磁喎，係瓷磚個磁石。我哋咧中國人發明咗瓷器先嘅，就因為咧我哋有一種叫高嶺土嘅嘢，佢咧就係白色嘅泥嚟嘅，就唔含鐵嘅。如果你係用有好多鐵嘅成分去燒出嚟嗰啲咧，就係變咗係陶器。佢係會不停氧化而且鬆嘅，嗰啲咧大概咧800度度咧就成型。瓷磚咧就去到燒到1100度先至成型，然後咧就上一層面油，嗰層叫面油，咁然後咧就係第二次燒，因為咧嗰啲面油就唔可以燒到咁高度嘅，印咗啲面油上去，然後第二次燒。咁個瓷磚係點做出嚟嘅咧？咁咧就係我太過古老嘅，我唔會講啦。即係中國嗰啲瓷器其實做一條窯，你擺晒啲嘢入去，然後咧就封咗條窯，於是咧就燒幾日，燒1個禮拜，然後開咗條窯，然後咧就攞出嚟。咁嗰陣時咧已經冇噶啦，呢啲就冇噶啦，就係用呢個一個叫 Q 一個窯。嗰條窯點咧？個 tunnel Q 係落咗地下嘅。佢係有一個車喺度咧，就不停拖住佢，由呢邊入去，由嗰邊出嚟，係燒幾耐咧？慢慢燒1個禮拜，燒幾日燒1個禮拜度，咁樣成型嘅。咁而意大利咧就已經係進步到咧所謂嘅電子窯咧叫 roller Q 咧就係咁闊嘅啫，就係晾起咗嘅。係用電子控制佢恆溫嘅，由呢邊入，由嗰邊出，嗰條窯咧就幾百尺啊，咁咧就係咧24小時個瓷磚咧就燒完咗出嚟。嗱，講到呢度為止。咁好啦，我講呢個菲臘魚咧就係佢教壞我㗎嚇，佢帶我去日式夜總會啦，呢一個咁就係。嗰陣時有幾個客都帶我去夜總會嘅，呢一個係識到嗰個吳鶯音，識到嗰啲台灣嚟嘅歌星啊，佢哋帶我去嘅，呢個係。咁但係真正帶壞我嘅就係呢個菲臘魚，去日式夜總會。
咁然後咧就去舞廳去杜老誌啦，呢個就係新佳美新佳美啦，呢個就係富士啦，嗰幾間咁樣。咁呢個人咧，結果咧就好笑。呢個人咧就佢好多笑話都係佢教我講嘅，好多鹹濕笑話佢教我講嘅，講嘢好叻嘅。呢個人咧就講嘢好叻嘅。咁就係雀仔都氹到落嚟嘅。佢話佢爸爸咧係個讀書人嚟嘅，就係香港大學嘅創辦人之一嚟嘅。其實嗰年紀唔係啱，佢爸爸點會係香港大學嘅創辦人咧？但係我冇理佢啦。咁結果佢當然係就離咗婚啦。後來咧，我同佢喺舞廳度咧，就佢就識咗個舞小姐，就叫做黃姑嘅。結果咧，佢同個黃姑結咗婚啊！好啦，我講翻。咁嗰陣時咧，佢又同我夾粉喎，我出多錢，夾咗幾萬蚊，開咗呢間瓷磚鋪。咁開咗呢間瓷磚鋪咧，就係咁開始咧就要行嗰啲 designer， 等嗰啲 designer 先至到呢度有貨買，佢哋咧就落嚟買貨嘅。其實係咁樣買貨。嗰陣時咧賣一件賺一件嘅，即係幾多錢翻嚟？10幾蚊一件磚就賣20幾蚊，就係大概係 double 咁上下嘅。咁咧我哋賣下呢個瓷磚咧，咁咧就係亦都有賣啲雲石嘅 counter top， 即係咧買啲雲石翻嚟，買啲玉石翻嚟，就愛嚟俾人哋做嗰個 counter 嗰個面啊。咁個生意係點咧？個生意咧就係冇乜賺蝕咁啦。我哋就拎咗幾萬蚊出嚟。咁第一間鋪頭咧就喺茂羅街。嗰個茂羅街嗰陣時咧，就終於咧呢個姓余嘅咧就虧空公款。點解啲數永遠唔掂咧？佢收咗我哋嗰時唔開頭唔理喎，佢收咗公司啲數就唔找俾東泰，就拎咗去使。咁終於咧就係我已經喺東泰辭咗職，咁就我就叫我家姐同姐夫嚟幫手嘅。咁咧就佢哋發現咗呢件事，你知我家姐幾精明㗎啦，就捉住佢面對面。話要佢虧空公款，就要報警拉佢。咁於是咧佢就 surrender 晒佢所有嘅股份。於是咧我就無端端做起瓷磚上嚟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覺得喂喺茂羅街好似生意唔係幾好喎，我哋就搬咗嚟呢度友聯。呢個係喺駱克道。駱克道呢度咧過幾間。就係呢個波斯富街，波斯富街喺我哋呢邊，波斯富街喺呢邊。波斯富街同駱克道交界嗰度咧，就係嗰間叫富林，最好笑啦啩！富林咧呢個就係邊個阿一鮑魚咧？嗰陣時係阿一唔係廚師嚟嘅，係經理嚟嘅。嗰陣時我已經識得佢啦。咁咧我哋就喺呢間友聯建材嗰度，咦，好似都幾靚喎！嗱，呢磚咧就係我哋嘅代理權嚟嘅，就 PME 呢一個Urania， 我仲記得呢啲牌子啊。呢隻 PME 咧係好靚嘅，嗰隻磚賣好多嘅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就第一次去意大利因為咧我就發現咧，我哋冇理由同呢個東泰訂貨嘅，因為咧同東泰訂貨咧就係佢俾佢賺咗一重啊嘛。咁我嘅政策咧就 cut off the middleman， 咁咧我就係可以同意大利直接訂貨。嗰陣時咧我就識咗個朋友，我喺呢度講呢個朋友對我影響都好犀利嘅，就係大新銀行喺嗰個係呢一個係大新舊個新個大新銀行。佢爸爸就係大新銀行嘅創辦人嚟嘅，佢係大新銀行嘅太子爺，佢就翻咗嚟。我識咗佢喎，邊個介紹我識嘅咧？真係我識咗佢，我成日去揾佢喎。呢個係咁佢就叫 John Chan 啦。咁咧佢就介紹咗我去廖廠興銀行嗰度開戶口。廖廠興銀行咧，就係佢介紹俾我識嗰個咧，就係
廖烈正啊。廖烈正嘅老婆呢，就係後來廖烈正就死咗。咁我哋同呢個廖左興銀行呢嘅關係呢，一路去到而家嘅，我仲有戶口喺廖左興銀行。咁呢個關係呢，去到50年。廖烈正呢對我哋呢就非常之好嘅，我又叫佢做阿正哥嘅。廖烈正嗰個老婆呢，就係阿湯文亮個家姐嚟嘅。後來呢，佢哋就變咗呢個紀惠集團啊，就係由廖烈正過咗身，廖烈正個老婆同埋佢個兩個細佬搞出嚟嘅個紀惠集團係。咁我喺呢度呢，就講一個幾件得意嘅事啦。首先咧，第一咧，呢間鋪頭咧就有個角仔。咁個角仔咧就係我哋成日放咗工咧就喺上面賭錢喎。嗰陣時咧，楊受成嘅細佬咧，楊海成咧成日嚟喺度咧同我哋賭錢。咁咧就係我成日都贏嘅嚇。最好笑咧，有一個和記集團嘅人，佢嗰年咧就係過年啊，佢就出咗份雙糧啊，佢攞份雙糧。結果嗰晚同我賭 show hand 咧輸晒俾我，佢話佢都前路茫茫，唔知點翻屋企好啊！呢個就係 anyway， 我就請咗幾個 sales 去行街，去接單，開始有人去行嗰啲則樓啊，行嗰啲地產公司啊咁。喺呢個時期咧，我印象有幾單嘢咧係印象最深刻嘅。首先，因為嗰時咧1973年嗰啲地產公司咧就上市，地產公司嘅大老闆落嚟，嗰陣時咧就係李嘉誠落嚟喎。預早知道李嘉誠落嚟，哇！全個鋪執過晒，個個執到企嚟招待李嘉誠，因為佢哋嗰時都未識得用瓷磚啊，就見到啲瓷磚，哇！原來啲瓷磚咧就咁靚嘅，呢個就係Gordon Wu落嚟合和。Gordon Wu係我自己親自招呼佢嘅，而我印象最深刻嘅仲有邊個落嚟呢？係尤敏落過嚟。嗰陣時我見到尤敏啊，我覺得呢個女人咧真係靚到不得了。你知尤敏，我細個嗰時咧已經睇過佢同寶田明啊，日本明星做一出戲叫做乜嘢名啊？咁結果呢，就係佢係我嘅偶像。咁嗰陣時佢已經40歲啦，就係我覺得佢好靚嘅尤敏，係好優雅嘅尤敏，呢個就係嚇。咁我講一單我印象最深刻嘅嘢就收場，就係呢。我哋嗰次訂咗批雲石嚟，訂咗批雲石嚟呢，我喺個鋪頭嗰度嗰陣時呢，我就咁嘅。我喺鋪頭度咧就支翻一份人工，咁就做一啲生意。我自己都有出去行下嘅，我下一集先再同大家講。我就有去行啊，邊個嘅？郭德成都係我去行。打風，話俾我聽，嗰個等船啊，係遇到風。你都知咧，嗰啲雲石咧，嗰陣時咧係散裝船，冇貨櫃，咁咧就話俾我聽咧，嗰啲雲石爛晒。我係喺幾尺浪搭呢個電船出去睇，爬上去一睇，啲雲石碎晒咁滯，咁啊幾萬蚊咯，呢個係幾乎雲飛魄散咁滯。後來咧又唔係真係爛晒嘅，後來上咗岸之後咧，我哋仲 cut 到一啲翻嚟咧，就做 counter top 嘅，但係嗰次咧係搞到我幾乎雲飛魄散咁滯啊！好啦，呢一段咧就講到呢度。係好啦，嗱，上個月開新鋪大減價，有啲嘢咧係繼續減嘅，唔好俾佢停下。呢啲嘢咧，呢幾隻嘢咧都係賣完即止呢批貨。1880嘅呢個57600啊，有400 mg 呢個白泥匯醇同埋呢一個 TMG， 同埋呢一隻咧275蚊咧，呢兩隻 MMN 咧就打遍天下無敵手噶啦。就仲有呢個 Q10， 呢個 Q10 480蚊，4食4個月嘅手臂式電子血壓計，10樣嘢繼續係賣呢個價錢。
就賣完為止。呢個都係呢一批貨就賣完，手臂式電子血壓計。呢個仲有呢一個就係呢一個美顏瘦身咖啡。美顏瘦身咖啡呢，就係含有非洲芒果籽嘅。呢個呢，就係個果汁啊，係有蘋果同埋呢個有3樣生果嘅，紅蘿蔔就係幫你係減肥嘅。呢個呢個咖啡呢，亦都好好飲嘅。呢個呢就腸道輕盈劑，都係好受歡迎，半價124蚊。佢係清理咗你嘅腸道，然後等你呢吸多啲益生菌嘅。呢批貨9月賣完為止啊！大家早啲嚟買呢個就 OK。